好高興見到各位，呢個係乜嘢啊？日日都咁講，日日咁講乜嘢啊？咁講英文，練習英文。呢個節目咧係可以講係從零開始學習英文，從個原子點出發，即係乜都冇嘅 ground zero，原子點出發。咁咧，我哋第一堂咧會關於介紹自己，同埋喺邊度嚟啊，係做咩職業啊，或者以前做咩職業啊，有咩經驗啊咁樣。咁仲加一啲其他嘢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啦。好，介紹自己。My name is Wei Kang. My name is Wei Kang。我個名係偉強。我個名係偉強。I came from Hong Kong. I came from Hong Kong。或者 I am from Canton, China。I am from Canton, China。如果後一個就係我係中國廣州嚟，我係中國廣州嚟。我前邊講嗰個咧就係我從香港嚟，我從香港嚟。好啦，而家介紹職業咧。I am a cook。I am a cook。我係一個廚師，係煮餐嘅。I am a cook。I have 10 years of experience。I have 10 years of experience。我有10年嘅經驗。我有10年嘅經驗。咁如果我係女性啦，我又可以講下喎。My name is Wei Ching。My name is Wei Ching。我個名係衛青。我個名叫做衛青。I am a mom。I am a mom。我係一個媽媽嚟嘅。我係一個媽媽嚟嘅。I have a girl and a boy。I have a girl and a boy。我有一個女同埋一個仔。我有一個女同埋一個仔。好啦，今日有個今日加01啦，好似一個 bonus 咁，好似俾你一個花紅嘅嘢一個 bonus。嗰個嘢咧係 Will you help me to learn English？ Will you help me to learn English？ 可以幫助我學習英文嘛？可以幫助我學習英文嘛？ Will you help me 咧係請你幫忙，咁咪都好禮貌、好簡單嘅事。因為英文日用英文係只要你練習，從零開始都可以進步嘅。喺呢個階段咧，你係唔需要太過注重你嘅口音，因為你講咗好多年嘅廣東話啦，或者你嘅語言啦、鄉下話啦，你一定係會有啲口音嘅。就算大家係廣東話，喺新加坡、馬來西亞、香港、廣州嚟咧，嗰啲自己口音嘅音韻咧，唔多唔少就帶咗落嚟英文度。潮州人、客家人識廣東話都會有佢嘅口音。所以喺呢個階段咧，你只係想同人溝通，介紹自己咩職業啊、咩環境啊，結咗婚定係爸爸媽媽定係祖父母啊，咁樣咧你就拉近咗距離。所以唔係使太過注重你嘅口音住，唔使個個字都字正腔圓咁先至開口嘅。所以日日都咁講，我係 Coach Norman。如果覺得有用，新朋友、舊朋友分享一下俾人，撳下個 like，打下個鐘仔。
多謝你嘅聆聽，我哋再會，拜拜。